長記行咧係由1958年開始成立啦，我哋係服務緊香港幾百間嘅餐廳，供應佢哋一啲食材。呢間鋪頭咧係我爸爸喺1999年嘅時候咧喺佢嘅舊老闆嗰度接手翻嚟。舊老闆好相信我爸爸嘅人格同誠信，所以喺1999年退休嘅時候咧，佢就無償咁將鋪頭咧交咗俾我爸爸去接手。佢經歷咗13年，日頭喺鋪頭工作，夜晚喺鋪頭瞓覺，咁啊冇一日離開個鋪頭。咁所以受佢嘅精神感染咧，我哋嘅公司嘅核心價值就係行忠信、施利他，不斷咁革新自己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點解要走向 AI 化嘅原因。咁我哋呢行嘅特色咧就係個貨品嘅種類好多。淨係我哋公司有大約1500幾種貨品，例如個師傅佢只會同我講，我要一支豉油，但係我哋嘅貨品可能有10幾款豉油，同事就係自己知道究竟佢要邊一個貨品。咁呢啲情況就會造成好多錯單。而家佢哋嘅員工平均每日要花大概40至50% 時間咧去做一啲 data entry 嘅工作。如果有任何延誤嘅情況咧，佢哋都要重新送過貨，咁亦都會令到貨倉有消耗嘅情況出現嘅。咁當我哋希望借助 AI 去幫助公司嘅時候，我哋都揾咗好多唔同科技公司。咁機緣巧合之下咧，就揾到 Wiko。估唔到喺3-4個月嘅時間裏邊，佢真係將呢件事實現到出嚟。我哋都好 surprise。咁針對長記行啦，咁我哋有唔同嘅 solution 啦，都俾咗個客人嘅。咁第一就係一個 AI sales order 嘅 conversion 啦，超過200個嘅 WhatsApp group 入邊嘅 order，將佢直接轉化成一個 ERP 入邊嘅 sales order 啦。喺呢個 AI 嘅 module 入邊啦，咁亦都有一啲 smart learning 嘅 component 喺入邊嘅。咁自從引入咗呢個 AI 自動出單之後咧，減散咗好多繁複嘅工作，因為佢已經記低晒所有客戶嘅使用習慣，所以佢哋新人上手嘅速度可以快好多。咁同埋咧，落單嘅師傅佢繼續 send WhatsApp message， 我哋收單嘅同事亦都係繼續收 WhatsApp message， 佢亦都唔使有任何新嘅訓練或者改動。作為一啲完全冇 IT 背景嘅人咧，而要去用一套新嘅電腦系統咧，我哋係好大壓力同埋好陌生嘅。咁所以喺呢個轉型嘅階段咧，一個即時同埋緊貼嘅支援咧，對於我嚟講亦都係最重要嘅一點。咁而 Wiko 正正就係做到呢一點，佢哋係每日都同我哋好緊貼嘅聯繫，每一個信息都覆得好快，有問題佢亦都係好短嘅時間幫我哋解決到，令我哋覺得更加安心同埋有信心去過渡到成功做到呢件事。呢個係我覺得 Wiko 嘅團隊做得非常之好。而家個轉型升級完成咗之後 ，AI 出單咧，其實係佔咗我哋每日嘅一半嘅單量，大量節省咗我哋同事嘅時間。咁變咗同事咧，佢哋慳出嚟嘅時間更加多投放喺照顧我哋客戶嘅需要啊，回應佢哋嘅查問，提升咗我哋整體公司嘅服務質素，亦都係讓我哋企業嗰個生意嘅發展咧係多咗一個助力。同事由一開始唔知 AI 係乜嘢，到而家適應咗。如果呢一刻我哋將個 AI 出單停咗咧，啲同事係會好唔慣。咁其實喺香港一個咁激烈競爭嘅環境，借助科技去幫我哋節約成本同埋提升效率，係一個必然要行嘅方向。喺未來咧，仲有好多嘅發展空間，繼續借助科技嘅力量，讓我哋可以跟上時代步伐。咁我希望咧嚟緊我哋 Wiko AI 嘅 solution 啦，都能夠繼續幫到佢嘅員工，提高佢哋嘅生產力啦，亦都可以喺呢個傳統市場入邊啦，以我哋而家親密夥伴嘅角色，繼續同佢哋成長同埋發展。